大家好，我係 Francis， 我係嚟自香港嘅。咁今次都好開心啦，能夠同大家分享翻今次我嘅家鄉一個小菜。咁呢套小菜亦都係我由我媽媽身上學到嘅。咁希望大家滿意啦。咁呢個菜式嘅名字呢係叫做上海獅子頭，而我呢亦都係編改咗個名俾佢，因為比較我係中意嘅，叫做七星伴月齊開心。咁首先呢，我就介紹翻以上一陣間我哋要用嘅材料啦，俾大家認識。咁首先呢，第一個呢就係見得到呢一個嘅好吸引嘅芝麻油啦，另外亦都有一個用嚟調味嘅蠔油啦，咁亦都會有一個家庭成日都會用嘅豉油，記得係用生抽，唔好用老抽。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啲嘅煮食嘅油啦，咁另外有一啲餐桌鹽啦、糖啦、生粉啦，呢啲係用嚟一啲嘅調味用啦。咁另外一個嘅將個味道再提升少少咧，一個嘅叫做雞粉啦。咁另外呢啲咧就我陣間會配套用嘅份量，中國嘅大白菜啦，亦都會有一啲嘅調味，陣間喺拌落去嗰個獅頭入邊嘅葱啦，有蒜頭啦，有薑。咁陣間咧會將呢啲咧會做成呢個類似嘅製品，係用作一個嘅配搭。咁另外啦，呢個係一個嘅叫做馬蹄。咁馬蹄嚟講咧，係會令到呢個肉陣間嘅質感咧，係大家會感覺得更加有味道。好，咁啊，正話都提過啦。咁我哋有4部曲，第一部曲咧，我哋就先至要係做一個嘅切一啲嘅餸菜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呢大白菜嚟講咧，上面會有一個嘅丁丁啦。咁我哋切咗佢，嘥少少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大家食落去係開心好味。咁我哋攞足夠就可以噶啦。但係如果大家話唔係喎，我中意食菜喎，咁可以做多少少。咁呢度咧，咁啊大家一齊分享多少少啦，好冇？好。咁嗰度咧，有少少 tips 提大家嘅，因為呢個大白菜咧下邊係比較厚身啦，陣間我哋煮咧要多少少時間嘅，咁所以咧我自己習慣啦，會將前面啲葉嗰度嚟講咧就放喺底部，咁跟住呢啲咧就放喺上面，陣間方便落鑊嘅。OK， 好，就係嘅，呢啲我哋唔會啦。咁我哋咧呢啲切細粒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拌落去個獅子頭入邊嚟講咧，啲葱我哋要細粒，方便翻我哋一陣間咧去做一個嘅剁肉啦，我叫做咁但係街邊你哋喺鋪頭或者 supermarket 買得到嗰啲咧，都係一啲嘅絞肉，絞肉咧嘅質感係唔靚嘅，所以咧要拌埋啲葱落去咧，我哋一定要切，好冇 ？OK， 咁做翻少少嘢先。好，正話有提過啦。嗱，馬蹄嗰啲嚟講咧，咁佢係會有啲皮喺度啦。咁我哋批咗之後，咁啊剩翻呢啲。咁我哋咧就係亦都係將佢切粒粒，但係亦都唔會太過細粒，因為太過細粒，我哋應該再經過剁嗰個情況嚟講咧，就變咗可能變咗溶，就食唔到佢嘅質感。所以咧，我哋應該切大粒少少嘅呢啲。啊，或者我示範俾大家睇翻啦。好，切咗呢啲咁上下 size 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第二個步驟啦。第二個步驟我就正話都講過啦，如何令到呢個肉咧個質感係提升，咁一定係要用人自己嘅力。呢個係好傳統嘅，以前係冇絞肉機、碎肉機，所以咧我而家會分享翻點樣去切一啲肉。嗱，正話都有講過啦，肉嗰度咧會有一個嘅7成嘅瘦肉啦，有3成到嘅肥肉嘅少少嘅豬肉。咁我就先切一切呢個俾大家睇翻呢一個嘅步驟。好，咁見到啦，會有肥肉嗰部分啦，咁我哋照可以開佢先啦。咁跟住我哋切翻條狀。好啦，咁啊啱啱我就已經切完咗3成嘅肥肉同埋7成嘅瘦肉啦。咁我哋而家進行咧就係呢個嘅人肉剁呢個嘅豬肉，就令到個質感係更加提升。
好啦，咁就我哋啱啱咧都將嗰個嘅7成瘦肉啦、3成肥肉咧都剁完啦。咁啊，見到個形狀都好似出邊啲免治牛肉啦，但係都會見到仲有啲粒粒嘅情況嘅。咁呢個嚟講就係應該食落去嘅口感啦。咁啊，手指撳開佢啦。咁正話咪加咗啲葱嘅，咁啊要放落去啦。另外正話有啲蒜頭啦、薑啦，咁我哋可以放落去。咁啊，跟住好似整餅餅咁樣。咁我哋先做咗呢個剁嘅部分先。咁哋好似整麵包咁啊，攞嚿出嚟，搓搓佢，撳撳。咁啊，攞你自己最慣常嗰把刀，好似正話咁，等一陣先。好啦，我哋嘅第2部曲即將完成，咁啊再檢討翻睇下自己正話切嗰啲肉餅啊，配菜嘅馬蹄啊，有冇覺得喂我又想加多啲加少啲啦？咁跟住我而家可以 mixture 佢少少望，撈一撈睇一睇啦。當然唔係一間整咁大個啦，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份量啦。今日同大家示範啦。咁我見到有啲馬蹄好似大粒咗少少，咪剁一剁佢咯。好，咁就我哋完成咗剁肉啦。咁我哋就都要做翻一啲嘅調味嘅步驟嘅。咁正話都提過啦，我哋會用油啦、豉油啦、麻油啦，咁同埋生粉呢啲嘅配搭。咁鹽嗰度咧，我會落大概係2至3茶羹度啦。好，糖咧就大概落1至1個半茶羹啦，會令到個肉質咧會鮮味啲，同埋會再提升翻正話落咗嘅馬蹄嗰個甜味嘅。咁生粉正話都講過啦，要落，令到係整體嘅肉啦會多啲。咁呢個大概係3羹至3.5茶羹度啦嘅份量啦。咁我自己習慣啦，會落咗啲油先嘅，豬食油啊，大概係落1個湯匙鬆啲啦，1.5度啦。麻油就大概係落2茶羹啦。咁啊，另外最後又落豉油啦，豉油因為正話落咗鹽啦，咁正話落咗個份量，而家呢度大概係俾多2茶羹度嘅。都中意係落少少嘅黑胡椒啦，會令到個肉味咧更加香啲嘅。咁落少少 OK 噶啦。呢份大概係你中意食鮮味啲嘅就落大概係1茶羹度啦，就唔需要太多。做呢個按摩嘅。咁跟住就會再同大家分享翻啦。完成咗個肉餅之後，點樣去令到變到一個真正嘅絲絲牛？嗱，一佢令到個肉咧有少少實，搓翻佢少少啦，正話講過啦，用少少生粉啦，開咗水啦，令到個球體咧黏性更加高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啲油咧會令到佢慢慢煲熟嘅。2度嘅電磁爐嘅火溫。好啦，啲獅子頭7星半月啦，放咗落去炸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佢不斷喺度滾緊，其實都差不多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咧，就準備翻咧，將佢攞翻出嚟先。咁我哋跟住就係最後做嗰個嘅叫做拌菜嗰個步驟啦。啊，差唔多噶啦。咁我攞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先啦。啊，攞咗個月亮出嚟先，大家見唔見？幾靚？炸到脆卜卜，係咪？嗱，細嘅照炸，數下喎，有冇唔見咗粒星星嚇？
好，跟住最後嘅步驟就出現同大家分享翻啦。正話都有提過啦，因為始終嗰個大白菜咧，佢嗰個肉質比較厚身，咁所以我哋煮咧就先煮咗個大白菜先。我都唔慳得啦隻手。好啦，菜開始香香地喎。好，我哋準備上碟先。咁但係上碟之前咧，正話炸咗絲頭噶嘛，咁我哋會放落去，等佢煨一煨啲菜味落去。好啦，好，咁我可以閂火先。咁咧，食嘢都要味覺、視覺都一齊並存嘅。好。